歡迎大家嚟到玩具樂園嘅開箱片啊！咁今日咧就第3條開箱片。咁今日會介紹嘅呢盒 figure 咧，好，咁就係呢盒孩之寶推出嘅 Marvel Legends Wolverine Werewolf 2 Logan。咁呢一盒咧就係孩之寶喺2025年推出嘅 Marvel Legends 嚟嘅。咁佢呢一盒就係用 Wolverine 用一個二戰時期嘅狼人作為一個賣點啦。咁會見到佢狼人上面係着住軍服啦，會拎住啲槍啊，咁就係講述緊佢喺二戰參戰時候嘅一個 figure 啦。咁我哋而家睇睇外盒先。咁成個主體就係見到Wolverine 佢有着住軍服啊，有唔同嘅手人啊、頭雕啊，咁一個頭雕啦，一個手人啦，然之後一個爪啦，一對，然之後咧側邊就見到呢個應該係一個漫畫風格嘅一個繪畫啦。咁後面就見到今次呢個 Marvel Legends 其實係一 set 7盒嘅，咁當中6盒咧會有呢個 BF 件啦，就係做成呢個 Executor 嘅一個大 figure 啦。咁單獨一隻咧 Wolverine 咧就係冇 BF 件嘅，咁相對地咧就見到佢比較多嘅一啲零件啊，一啲嘅配件咁樣啦。好，咁而家就開嚟睇睇先。咁開晒出嚟之後咧，就會見到手人咧就會有一對爪嘅手人啦，一個實心拳頭啦，然之後配搭佢自己本身個開槍嘅手人啦，同埋一個攤開手揸住嘢嘅手型。好啦，咁一個就冇戴頭盔嘅頭雕啦，然之後咧就一把刀仔啦，一個斜孭袋，一把槍，呢把槍應該係啲二戰時嘅槍啦。好，咁而本身個 figure 咧，我哋睇睇先。本身個頭雕咧 figure 頭雕就係一個戴住軍帽嘅頭雕啦，一個怒喊嘅一個表情啦。咁本身佢個頭盔咧側邊有條帶嘅，應該係嗰啲軍帽可以勒住條頸咁樣戴咗條帶嗰個扣啦。咁呢個冇扣到啦，咁就揈下咁樣噶啦。好啦，咁樣睇下個 body 先 ，body 其實都仔細嘅，你會見到好多軍服上面一啲嘅紋理啊，佢有一啲嘅類似呢啲咁嘅袋仔啊，後面有條嗰啲孭帶啊，咁樣都係好做足晒嘅。咁你見到裏面後面有件白色嘅衫 T 恤啦，咁側邊會有個logo 啦，應該係美軍 logo 啦。或者呢個應該係可能當時故事裏面勞根咧幫呢個好似特種部隊咁嘅，即係個部隊專係俾啲呢啲異能人士啊去加入嘅，做一啲特別任務嘅，可能就呢個隊徽咧，我都唔係好清楚，因為冇睇開漫畫咁樣啦。至於腳啦，見到咧其實勞根咧個大髀都比較粗厚嘅都，咁條軍褲都係啲紋理都做足啦，有袋啦，對鞋咧咁都係側邊呢度咧有個刀塊擺刀嘅刀鞘嘅。咁可以將呢把刀仔啦，咁就放入去嘅。但係咧，因為咧感覺上佢就應該係急唔晒入去嘅，見到少少突咗出嚟嘅應該。好，咁就係咁嘅感覺啦。好，咁腳啦，佢對鞋咧都係上色嘅。不過我呢隻咧上色就好似有少少唔係咁公正咁啦，呢啲位。右腳咧就冇事嘅，左腳就感覺上唔係好公正咁樣啦。好。咁成隻 figure 咧就係咁嘅感覺，而家嚟試啲可動先。咁咧頭咧就應波裝啦，佢可以360度旋轉。咁手臂咧呢一隻係冇 butterfly 裝嘅，咁咧好，手踭接曲咧，哇好實，90度左右。咁手就手腕就360度啦。好，咁腰咧，因為佢前面咧有呢一嚿嘢，呢個袋咧頂住咗嘅關係咧，咁就影響佢嘅向前嘅幅度會頂住咗，你見到會。好，咁向後咧都冇乜嘅。好啦，咁腰就360度應該冇問題嘅，不過就好似感覺上咧，佢呢件衫嗰個尾咧就會有少少頂干預住咁樣啦。因為呢度本身嗰個袋又係呢個袋，又係呢個俾佢頂住咗呢一個衫呢個
突出嚟嘅袋，互相頂住咗就影響到個樓啦。咁大髀就呢度都係水平旋轉，哇好實。好啦，咁大髀就向前貼，向後都咁多啦。然之後咧，膝頭就咁多。然之後咧，腳呢個位腳腕呢個位就係有啲水平旋轉嘅，但係咧左腳呢邊咧就有啲問題嘅，因為咧佢本身有個刀鞘呢個袋頂住咗啦，其實佢會影響到你扭唔到嘅，係啦，因為本身呢個位大家見到呢個位其實係會佢做嘅位時候都含咁樣嘅個袋，咁就頂住你扭唔到噶啦。好啦，咁然之後咧，腳踭會有一個咁樣嘅可動啦，向前向後。好啦，大髀可以去到咁多，好，可動就咁多啦，就試試拎晒啲啲配件上身睇咩感覺先。咁樣就換晒上去啦，咁將個刀仔插翻落去個腳嘅刀鞘度啦，然之後背後面就孭咗個斜孭袋啦，咁嗰把長槍啊，拮咗喺背脊度啦。咁其實咧，把長槍咧應該唔係咁樣擺嘅，俾拎住嘅。但係咧，我見上網上啲師兄咧都可以咁樣插喺背脊度咧，咁樣都做得到嘅，效果都係唔錯嘅。咁樣而家就再試下其他嘅其他嘅 pass 啊手型先啦。而家就換咗一個實心拳頭啦，頭就換咗個冇戴軍帽嘅頭啦，咁同埋槍就擺咗喺隻手度啦。咁其實感覺上我覺得支槍就出得有啲偏細，因為咧勞根個身形本身已經矮，即係喺設定上係矮啲噶嘛。雖然佢大隻啫，但係把槍咧都好似拎上手咧，都好似好細支咁樣。我唔知係咪因為把槍係可能其他 figure 嘅一個舊帽重用咁樣啦。咁感覺上就係佢拎喺勞根身上咧，就會有啲偏細嘅感覺啦。好，咁講完支槍啦，就望下頭雕啦。喂，上啲，望下頭雕啦。呢個頭雕其實我覺得都出得好靚仔嘅都。嗰個眼神啊，個面型啊，其實都好靚仔嘅。咁都冇乜好挑剔嘅啦，支寶一貫做得到嘅一啲嘅技術嚟㗎啦已經。不過本身因為我本身好少，即係冇睇過漫畫啦，所以其實對於本身勞根嘅個漫畫嘅形象我都唔係好深入嘅啫。本身睇開電影版啊，即係電影版嘅勞根啦，咁佢做個樣就真人版，我覺得會中意多啲嘅。咁而家又再換咗揸埋把刀仔啦，咁你會見到其實佢揸刀嘅手型咧都用翻佢揸槍個手型嘅啫。咁呢個一貫孩之寶嘅做法㗎啦，一個手型就揸晒兩樣嘢咁樣，最後就換翻個戴頭盔嘅頭啦，同埋換翻兩對狼爪咁嘅手啦。好，咁大家睇下對爪先啦。其實根據設定咧，如果狼人喺打二戰嘅時候咧，應該仲係用緊骨爪嘅，即係佢與生俱來嗰個骨爪啦，係去到二戰完咗之後，應該先至招聘咗 X 計劃裏面先至注入呢個亞特曼合金，先變骨爪先變呢一個亞特曼合金嘅爪嘅。咁所以咧，佢呢一個版本咧鋼爪我就唔係好明啦，唔知有冇師兄知道係咩原因咧？我冇睇過漫畫，但係咧感覺上咧，其實佢隻手裏面咧，係用啲繃帶包住隻爪咁咯。我唔知係咪佢外加嘅一啲嘅武器嚟嘅。咁就係咁啦。咁因為始終要用緊骨爪，用緊出生緊爪啦，即係換翻個吶喊嘅表情啦，咁先至係比較係切合狼人嘅呢個角色嘅。呢一隻 Wolverine World War II 嘅 Logan 咧，咁基本上就試晒俾大家啦。咁大家師兄各位可以參考下啦。Wolverine 咧都係 X-Men 裏面係我比較中意嘅一個角色嚟嘅。咁當然啦，我睇開真人版，所以我係中意Hugh Jackman 嘅，好似啱啱我所講啦。中意 Hugh Jackman 嘅呢個狼人多啲嘅，所以我基本上我未買過一隻漫畫風格嘅狼人嘅。
一隻 figure 啦。咁呢就第一隻啦，因為我覺得一隻二戰嘅狼人感覺上其實都真係覺得幾特別，着住軍服，因為普遍嚟講狼人都係着住唔係着戰衣嘅話咧，通常都係啲皮褸啊、背心啊、牛仔褲咁樣啦。咁所以咧，呢隻着住軍服嘅狼人啦，仲要拎住槍，我覺得呢個都比較得意嘅一個組合嚟嘅。咁我對呢個二戰狼人比較印象深刻嘅咧，就係狼人真人版嘅第二集啦。咁就係呢一個狼人呢個武士激戰嘅呢一個版本裏面啦。咁Hugh Jackman 飾演嘅狼人啦，喺故事一開頭咧，就喺九州嘅呢一個廣島啊定長崎，應該長崎。咁佢本身困喺一個監獄裏面嘅，然之後有個日本嘅軍官啦，咁應該就係志田史郎咯，似叫做。咁就係諗住救狼人啦，咁之後兩個一齊逃走嘅時候啦，咁美軍就掉原子彈落嚟啦，咁狼人就為咗救呢一個日本人啦，就跳咗落個坑裏面，然之後啦就攞個好厚嘅鐵咁遮住佢，然之後自己一個咧承受晒核彈嘅威力啦，然之後就只係全身燒燶晒，慢慢復原咁樣啦。咁呢個畫面都印象深刻嘅。勞根呢個角色咧就好早期出世嘅嘛，1880幾年出世嘅，所以佢經過咗一戰啦、二戰啦。咁本身一戰嘅時候咧，佢都有參加過嘅。咁二戰嘅時候咧，就重新再入伍啦，就去翻一戰時期嗰隊隊伍啦，就應該專係啲異能人士嘅隊伍嚟嘅，就專係做一啲複雜嘅任務啦。咁同埋我都上網睇過。因為我本身冇睇過漫畫啦，咁我都係上網睇資料見到啦。咁其實二戰嘅時候咧，狼人咧係有同美國隊長啦，同埋呢一個Bucky 去出個任務咁樣嘅。咁至於呢盒 figure 咧，咁其實佢一盒7 set 噶嘛，一盒7隻。咁1至6呢一個咧係分別仲有 Iron Man 啊、綠手蜘蛛俠啊，同埋其他啲唔係好識嘅角色嚟嘅。咁我對其他角色就冇乜興趣啦。咁 BAF 我都唔係話好有興趣啦。咁所以我就單獨買咗狼人呢盒啫。咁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今次咁嘅分享咧？咁我都啱啱一個新手，我都嘗試咗唔同嘅拍片方式啦。唔同嘅長短啦。咁希望大家可以俾啲意見，咁俾個 like follow 咁 comment 下，俾啲意見咁多謝大家支持收睇啦，下次再見啦，拜拜。